好嗎？今日我哋講買餸喎，好似呢期係你強項喎，哇！真係唔知點解變咗係你強項喎。我都估唔到啊！咁咧嗱，呢段片我覺得所有會嚟 Costco 肉檔買餸嘅人都好啱睇，亦都應該睇。係啊，係因為總結咗我呢幾個月嘅一啲觀察啦、了解啦，同埋我都訪問咗一啲喺肉檔做嘢嘅職員嘅。係喎，有好多嘢你翻嚟講我先知喎，你唔講我真係唔知啊。係啦，我覺得都幾有用嘅。嗱，我相信我講嘅嘢呢，有啲大家會知嘅，但係如果我今日講嘅所有嘢你都知嘅話呢，咁你叻咯。好，我哋開始講啦，好嘛？好，即係第一樣嘅。第一樣嘢嗱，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好，呢隻係啦，呢個係叫做 boneless pork shoulder steaks， 即係所謂嘅豬梅頭肉啦。好媽，平時有冇買先？有啊，我中意買呢一隻嘅。會點煮啊？有時其實佢好多用途都得㗎。切片炒啦，梅菜炆啊嗰啲咁樣。或者有時炒焗乜都得啦。係啦，咁有時我即係切碎佢，跟住自己剁豬肉餅咁，都會用呢一種。OK。係啦。好嗱，如果你問我你要買呢一嚿豬梅頭肉，我就會講你買佢，咁你就笨咗啦。點解咧？嗱，佢本身 OK 嘅，亦都係多用途啦、抵食啦。我諗比起其他超市，佢真係抵嘅。係啊，哇！呢度4塊，1、2、3、4、5塊好厚㗎，6塊添啊，好厚㗎，12磅9啫喎。4.99一 kg，係啦，13磅咁大 pack。OK， 本身佢冇問題嘅。係。但係因為有佢。有呢個係啦，喂嗱呢隻咧老老實實，我平時就真係唔會買佢喎。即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其實佢咁大嚿嘢，我都唔知佢係乜。真空包裝我睇唔到裡面啊，又總之係我未買過啦呢隻。嗱，你呢啲都係一般嚟買嘢嘅人嘅疑問嚟嘅，亦都係令到有啲人卻步唔買佢嘅原因。咁但係話俾你聽，有咗佢咧，你係唔需要買頭先嗰 pack 嘢嘅。係呢樣㗎？因為嗱，佢呢個都係叫做 boneless pork shoulder 啦，就冇咗 steaks 嗰個字。由佢點樣變做 steaks 咧？好簡單，拆開佢5塊啊嘛，切4刀就變成 steaks 㗎啦。哇！但係佢嗰個 per unit price 係呢個係4.39，嗰個係4.9。係啦，平咗10幾%。哦。咁所以大家有冇懷疑喎？原來其實基本上係同一樣嘢嚟，直頭係同一嚿肉啊。係。咁嗱，大家見到佢係真空包裝㗎嘛？係啊。咁呢個係原裝嚟到 Costco 嘅時候嗰個模樣。哦。咁裡面啲肉檔職員咧就攞部分拆袋就切件。哦，即係由呢嚿拆咗出嚟就變呢一個。冇錯。但呢個咧，你仲係真空包裝，個感覺上係仲新鮮啲㗎喎。即係譬如保鮮得好啲㗎。係啊，嗰個擺出嚟你唔知佢譬如話可能切咗1日啊或者2日咁樣。咁呢個我翻到屋企拆袋即刻切開佢，跟住即刻入冰箱咁樣。冇錯，所以你話買頭先一大 pack 嗰個係咪真係笨咗咧？係喎，呢個係啦，所以我先咁樣講。咁嗱，佢都有佢嘅好處嘅，就係佢切開咗，咁你睇到裡面嗰個樣啊嘛。係。啲花紋你中唔中意啊？或者肥膏多唔多咁啦？咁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其實嚿嚿都差唔多。以我嘅經驗咧，你翻去買一大嚿呢個咧，你切開咗，好少出問題嘅。咁而佢最大好處啱啱提咗就係佢保鮮，係啦，佢因為真空啊嘛。係。咁一定穩陣啲嘅。係。同埋平啲啊嘛，同一嚿嘢，連重量都差唔多，你有冇留意到啊？係喎，重量差唔多呢個2.5幾 kg。係啊。咁就咁睇呢兩 pack 咧，嗱你拼埋嚟睇下。其實個價錢係差咗1.6磅。呢個12磅9，呢個11磅3。係啦。但係個重量咧2.58，呢個咧？呢個2.5幾啊都係。2.58，喂，一樣重量。差唔多，所以就係好簡單，你翻去拆袋，自己揾把刀切開佢，咁就幫你慳咗1磅幾2磅咯。哦，哇，咁樣，原來係咁。同埋仲有一樣嘢，嗱，如果你係職員，我問你啦，呢一個真空嘅賣下疏咗氣。咁冇人會買啦，係咪？係。咁點處理好咧？咪攞出嚟切件就擺落去頭先係啦，變成咁樣樣，用保鮮紙一 pack 嘅呢一個模樣。啊！咁大家明啦。嗱，又平啲，保鮮得又好啲。仲有嗱，其實你大嚿翻去咧，你係好靈活嘅，你中意點樣切都得，切粒、切薄片、切厚片都得。哦。咁啊，所以呢個係俾大家嘅第一個 Costco 肉檔買餸錦囊。OK， 好，咁啊係，係咪先？有，好介紹下。
咦，其實咧，咁頭先嗰啲豬肉，佢拆開咗袋，跟住切完件之後真空包裝咪得咯？其實係㗎。咁你咪唔知咯嚇？係啊，冇人知㗎。但係問題就係 Costco 肉檔裡面係冇真空包裝機嘅。係啦，我問過人㗎啦。咁呢個都係好事嚟嘅喎。如果佢拆咗切完之後又真空包裝，咁你係唔會知佢有個額外嘅程序嘅喎。你要明白呢啲肉類處理咧，你每多一個工序，就多一啲變壞嘅風險。都係。係啦，咁即係話佢真空嗰啲咧，真係直送到嚟 Costco 嘅，穩陣嘅。咁佢拆咗切過嘅，就用頭先保鮮紙、發泡膠兜裹一隻，咁大家可以識辨到咯。咁樣都公平啦，係咪？公平嘅。咁但係頭先我哋講話，喂，係咪永遠真空都贏晒係最好咧？又唔係適用喺所有嘢度嘅喎。冇錯啦，嗱頭先咧，我哋就睇咗呢隻牛啦。嗱，其實呢隻牛咧，我平時都係買佢㗎，即係間唔中啦，因為都貴貴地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因為咧佢有時啲即係好大嚿啊、厚厚地啊咁樣，咁即係你出去超市買嗰啲牛扒咧，包好咗嗰啲，佢有時好薄啦，我就嫌佢薄得滯。同埋好貴嘅出邊，如果你per kg計咧。係啊，咁呢隻我間唔中都會買嘅。咁嗱，如果用翻頭先同一嘅道理咧。咁我哋咧，我又揾到嗱，呢個咧又係我永遠都唔會買嘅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哎呀，大家都係同一樣嘢嚟嘅，都係安格斯隻冷扒。係啦，咁呢一隻我就一定唔會買嘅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哇！大家你見到咧，真係好多。好重啊！佢捧住辛苦啊。5.46 kg。咁就嗱呢一嚿嘢咧就係139磅。係啦，我呢批就41磅幾啫。係啦，咁嗱，其實咧即係你話真係有排食咯呢一個。係咪先？佢單價爭幾遠先？佢呢個係33磅per kg。頭先大件嗰個咧係25.49。係啦。咁都爭幾遠喎？爭2成幾喎？係啊，7-5折咁上下喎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譬如話有朋友同你 share 嘅，咁又另計咯。個考慮就係大嚿嗰嚿係真空 ，OK， 同埋單價平啲 ，I mean 即係 per kg 平啲。咁你係咪一定揀佢咧？你仲要考慮你自己食唔食得晒啦？你係咪會經常食啦？你個冰箱有冇位啦？呢個係重中之重啊！如果唔係你買翻去之後冇位擺，又好論盡。係。咁另外就係啱啱提到啦，如果有朋友同你 share，咁啊大家着數咯，即係譬如 kg 又抵啲。係啊。係啦，咁而呢個我哋係會買佢嘅，即係雖然佢唔係真空啦，即係佢切開咗啦，咁但係我哋真係食唔到咁多啊嘛。係啊。同埋100幾磅嗰個真係太貴，即係一次過100幾磅買嚿肉，好肉赤係嘛？好肉赤啊！咁你即係散買咧，叫做40-50磅咁都勉強可以間中大時大節咪慶祝下咁咯。喂，咁樣散買仲要大時大節先有得食啊！真係陰公啊！真係，我知你知慳識儉啊嘛，我就翻嚟嘅。係啊，啱啦。講到西冷扒，其實除咗全條同埋切件裝之外，仲有一款係半件裝，而且價錢仲平喎。23.99磅就有1公斤，單價仲平過全條裝嗰一款，真係估唔到啊！加埋最近做緊每件減20磅嘅優惠，如果好彩揾到啲50-60磅一包嘅，等於6折7折左右，真係抵到爛啊！不過睇埋現場其他唔同種類嘅肉，大部分嘅真空全件裝，佢嘅 per kg 價錢都會平過保鮮紙嘅切件裝，例如呢一個 pork belly 豬腩肉，佢嘅保鮮紙裝6.5磅先至有1公斤，但係真空裝只係4.5磅就可以買到，每公斤平咗2磅，大約7折左右啦。換個角度去講，唔買切件裝，改買全件嘅真空裝，差唔多嘅價錢，你可以買到嘅份量係多好多啊。例如呢一款無骨豬扒真空裝，你只需要俾18磅就可以買到3.6公斤，而買切件裝係會平少少嘅，平咗1磅幾啦，但係你得到嘅份量差唔多冇咗1/3啊。即係話，只係俾多1磅幾，你就可以要多1.2 kg 嘅無骨豬扒，全條咁樣買，返到屋企拆袋切件，食唔晒嘅擺喺冰箱裏面急凍，要花嘅額外功夫並唔係想象中咁多啊，完全難唔到大家。咁啊，第3樣嘢想講肉碎喎，可唔可以 show 一 show 啊？好嗱，先講呢個豬肉碎啦。咁其實大家揀肉咧，你想佢新鮮，真空包裝係一樣嘢啦。第二就係你要了解佢嗰個製作過程啊。
我冇理嘅喎。係啦，嗱，咁 Costco 頭先講啦，佢係冇呢一個真空包裝機，但係佢有絞肉機嘅。哦，即係話佢都係自己搞嘅。係啦，自己搞嘅。咁我問過㗎啦，佢翻嚟嘅時候咧，會係一啲肉粒，即係細細嘅豬肉粒。哦。咁啊喺裏邊搞啦，咁啊然之後 pack 好就攞嚟賣。咁呢個係抵食嘅啦。呢個豬肉碎咧講緊4磅49 per kg，咁大 pack 都係11磅嘅啫，係好抵食嘅。咁大家要留意就係佢除咗用佢本身揀咗嗰啲肉去做之外咧，其他佢切肉嗰啲頭頭尾尾咧，都會劈埋落去一齊搞嘅。哦，頭頭尾尾即係啲肥啊嗰啲咁啊？肥啊，或者佢整其他，譬如 pork belly 啊，或者其他唔同種類嘅豬肉有剩嗰啲邊邊角角嗰啲咧，佢會掟埋落去一齊搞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呢個知啦，其實都好普遍嘅。不過其實你喺出邊都係咁嘅，即係總之你唔係話喺超市買啲肉翻嚟自己搞嘅話咧，咁你出邊都會混雜啲㗎啦。係啦，搭埋啲頭頭尾尾唔出奇嘅。佢唔係真空啦 ，OK，咁所以你要留意佢個保鮮期啦，佢都會有個建議日期俾你嘅。係。咁另外就係，既然你知道佢混雜咗好多嘢咧，而嗰個製作過程咧又係會搞啊，即係好多風啊、好多空氣喺裏面啦。咁所以呢類型嘅肉碎咧，翻到去都係真係盡快食咗係好啲，係啦。哦，即係唔好 keep 咁耐，即係擺落冰箱搞好耐咁樣就唔好啦。其實佢寫就話係 suitable for freezing 嘅，就話見到佢係可以嘅。係啦，可以嘅。咁但係你自己衡量咯。都有啲朋友講佢試過買翻去咧，係可能會有問題嘅。咁當然係啦，唔新鮮就未必係唔食得，係啦。可能你見到個顏色啊，或者聞佢嗰個氣味爭咁啲嘅。哦，係啦。嗱，唔知咩原因過程係點，個 case 都唔同啊。唔係話呢度嘅嘢一定係唔妥。咁但係你永遠保障自己健康咧，你都要考慮呢啲因素嘅，即係你嗰個保質期啦，佢有冇真空啦，點樣處理啦。咁呢啲我自己建議咧，就係盡快食啊。係，除非開 party 嘅。如果唔係你自己咧，即係分散裝咁樣，就建議去買超市嗰啲。唔係嘅，你有啲人多嘅屋企，可能一家5、6、7、8口嗰啲，即係2餐可以 KO 到啊！呢度我哋真係應該難啲啦，食6餐我哋都唔難啲啦。就算你真係要冰咧，都可能唔好擺太耐啊，即係1、2個禮拜好搞掂咗佢咯。係啦。咁另外佢呢度牛肉都有嘅，牛肉嘅肉碎。係啦，咁都係同樣嘅考慮情況咯。牛肉就貴啲啦，呢包2.7公斤，27磅幾啊。咁你喺出邊買超市嗰啲牛肉都係貴過豬肉嘅。同埋我見到嗰邊好似有火雞肉碎喎。啊，火雞肉碎反而超市好似少見啲係嘛？啊，唔係都有，好似都有。Turkey means 啊。係都有，好似健康啲咯，即係冇咁多肥啊嘛，係啦。咁佢呢個你講開肥，頭先嗰個豬肉碎咧，佢都有寫到80-20，係啦，應該就係20% 肥肉咯。哦，係咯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又嚟揀下咯。係，好啊，或者整貢丸咯，買啲肉碎。都係用呢啲㗎。我係用超市嗰啲，我其實未整過貢丸，我整個牛丸咯。係咯。就係超市用呢啲牛，即係攪碎咗嘅牛，跟住翻去嗱，有啲人就會用廚師機，咁我屋企冇廚師機啊嘛。咁冇廚師機就自己攞手搞喎，係手打牛丸嚟㗎。OK 喎。係啊，不過咁其實咧，我攞500個 gram 咧，就已經可以整到一大袋，一大袋都幾十粒㗎啦。咁所以而家呢度嗱2.幾 kg 係啊，食2個月喎，真係。真係成個冰箱都係牛丸咯。咁呢個都係方法喎。係啊，但係我都唔會整到咁多牛丸咯，搞死我咩咁多？太街坊咯。你買個廚師機俾我先啦。啊！廚師機特價，頭先見到。係咩？係啊，我去睇下啦。你去睇下咯。咁我繼續講啦嚇。好。分頭行事。喺學媽去咗睇呢個廚師機嘅時候，我想繼續講下呢一個 pork belly slice 豬腩肉啦。咁呢個我相信都幾 popular 嘅，都幾多人買嘅。我自己咧就好少買，因為都係太大 pack 啊。講緊一 pack都2.幾 kg。咁呢個咧，我想講係嗱，佢寫明係 suitable for freezing 嘅，即係大家翻去用唔晒，咁咪一份份冰咗佢咯。咁都係嗰個問題啦，大家留意翻，即係始終佢唔係真空包裝啊，你要冰就盡快冰，冰咗之後咧都唔好擺太耐啊，早啲食嗰個肉質啊個鮮味會好啲咯。咁而我自己試過一次係買佢嘅兄弟，係一款豬腩肉 pork belly slice 係醃製咗嘅。都係幾平啊，幾抵食㗎，10幾磅醃好咗，咁啊攞去燒攞去煎都好好食。
咁嗰次又係有朋友嚟我哋屋企開 party 啦，咁啊買咗一大 pack， 食咗都唔夠一半，咁啊剩低嗰啲呢，我就拎去雪喎，雪咗個幾星期之後，再攞出嚟整呢，就全部臭晒啦。咁我當時都覺得哇，乜咁快就臭㗎？個零禮拜冰咗都唔得。咁後來我先發覺，原來佢嗰個包裝係寫明2-3日之內要食咗佢㗎啦，亦都好似有寫到唔適合 freezing 嘅，我唔記得啦，呢個唔 sure。咁但係又提醒咗我啦，其實佢醃好咗嘅食物，理論上你係要盡快食用嘅，就唔應該攞去冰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大家要注意翻咯。雖然嗰個豬腩肉係幾好食嘅，咁但係我諗我再買嘅機會都唔大，因為實在太大 pack 啊。另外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啊 ？Costco 除咗大路嘅豬牛雞鴨鵝之外呢，仲有嘢俾賣嘅喎。係啦，講緊嘅係 game meat 啊。呢度係指一啲合法打獵所得嘅野味啦，例如鹿啊、兔啊、鴨呢啲啦，就唔係嗰啲好刁鑽嘅咩果子狸啊、穿山甲嗰啲就冇嘅。咁佢最近有一隻咧叫做 Highland Game Venison Steak， 係鹿肉嚟嘅，好似扒咁樣樣嘅。咁啊，我試過喎，其實係唔錯嘅喎。大家唔知有冇機會試過啦，或者見到啦。咁啊細細 pack， 個單價唔係太貴嘅，好似10幾磅一 pack 嘅。咁其實呢一啲鹿肉扒咧，個感覺係有啲似牛扒，又有啲似鴨肉嘅。佢係近似嗰個質地咧，係rib eye 嘅，即係幼細啲、嫩啲嘅。咁而個味咧又有少少鴨肉嘅味嘅，即係 mix of 牛同鴨咁樣樣。咁其實都好食嘅喎，同埋係平過牛肉嘅喎。咁仲有原來呢一啲野味肉啦，特別係鹿肉啦，佢標榜咧係健康嘅喎，唔係話你野味就一定係撈教嘅喎。鹿肉嘅扒啦，佢嘅蛋白含量係比牛肉高，應該係紅肉裡面最高嘅，而佢嘅脂肪係好少啊。咁所以據我所知，啲 local 都幾中意食。早排有嘅，近來就唔係好見啦，唔知係咪太多人買啊？喺 Costco 肉檔買肉，除咗要留意佢嘅包裝、佢嘅食用限期同埋建議嘅儲存方法之外，大家仲要關心多一樣嘢，就係儲存溫度。現場見到好多開放式嘅雪櫃，溫度都係維持喺0度左右，基本上都係跟翻 Costco 陳列肉類產品嘅溫度指引。而如果大家細心啲睇，係會見到有啲雪櫃顯示咗 Load Level 呢一個字。佢係提醒職員擺放肉類產品嘅時候，唔可以高過呢一個水平啊！超過呢個水平，貨品嘅溫度就可能唔夠低，比較容易變壞咁啦。我留意到有時啲客左揀右揀，然後將啲貨越搭越高。如果啲貨出咗界嘅時間太長嘅話，的確係有機會影響佢嘅保鮮情況。今集就講咗幾樣嘢啦，希望大家覺得有用啦。如果你全部都知道嘅，咁啊當溫故知新咯。咁總之希望大家嚟 Costco 肉檔買餸呢，可以買到啲又平又新鮮嘅嘢啊！咁啊，如果大家對於其他肉類甚至魚類海鮮或者蔬菜水果有興趣知嘅，咁啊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可能下一條片我再講講 Costco 嘅其他好嘢，或者一啲大家嚟呢度買餸嘅時候要留意嘅地方啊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